雞蛋仔中文教室之輕鬆學漢字 by Egpuff Cantonese 第一課詞語及句子朗讀。開始之前，不如我哋又重溫下呢一課6個嘅目標單字啊。大、小、山、高、人、手。重溫完，我哋係時候加深難度，一齊試下讀以下嘅詞語啊！左邊呢兩個字嘅詞語究竟係點樣讀嘅呢？其實我哋右邊嘅圖畫咧都俾咗提示你哋嘅喎，我哋試下一齊讀。大人，冇錯啦，呢個詞語係大人。好，我哋試下又讀一次啦。大人，咦，我哋又望下右邊嘅圖畫有提示喎，呢兩個字究竟點讀呢？大手，讀得好好啊！我哋試下讀多次。大手，冇錯啦。好，今次到你讀咯喎。大手，跟住到呢一幅圖畫呢，咦，掀起咗個提示俾你哋喎。咁你哋識唔識讀呢兩個字啊？小手，讀多一次啊！小手，讀得非常之好聽喎。咁我哋又繼續啦。好，今次到你讀啦。小手，句子朗讀。跟住落嚟，我哋難度升級啦。今次咧唔係詞語咁簡單啦，係一個句子喎。同學仔，估下你哋識唔識讀以下呢一個句子咧？讀之前，我哋又睇下右邊圖畫嘅一個小提示啊。哦，我哋見到咧呢個人咧行咗上呢個山嗰度喎。咁究竟呢一句詞語入邊呢5個字究竟點讀呢？我哋一齊試下啦。大人上高山，冇錯啦，就同我哋呢個圖畫一樣。呢個大人呢上咗呢座高山嗰度。我哋試下讀多一次啊。大人上高山，讀得非常之好啊！好，今次試下到你讀咯喎。大人上高山，跟住呢一個句子呢，我哋又見到提示咯喎，我哋試下讀啦。大人有大手，讀得好好聽啊！我哋再試下重溫一下。大人有大手，冇錯啦。好啦，今次咧到你讀咯大人有大手。今次呢一個圖畫又有冇俾到啲提示你哋呢？我諗你哋都估到啦。咁我哋不如一齊試下讀咯。小人有小手，就同我哋嘅圖畫一樣。呢個小 BB 咧有2隻好小嘅手。我哋試下又讀多一次呢一句句子。小人有小手，讀得好好啊！好，今次咧又到你讀咯小人有小手。同學仔讀到一啲詞語同埋短句之後，係咪開始好有成功感呢？
咁就啱啦。我哋掌握到呢6個單字之後，又係時候咧學一啲新嘅單字咯。我哋下一條影片咧就將會介紹我哋單元2嘅生字，記住密切留意啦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哋雞蛋仔中文教室嘅影片，記得喺 Facebook 呢個專頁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。喺 YouTube 呢個平台咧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。我哋會喺呢2個平台咧都分享一啲中文嘅教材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